片咧？你揸。4人接力啊！你哋快啲嚟！小心。係啊，7點半都嚟啦，得。邊度搬嚟㗎？銅鑼灣搬嚟㗎係嘛？唔係銅鑼灣搬嚟，裝修完，喺個廠搬翻出嚟，呢兩個銅鑼灣搬嚟，係銅鑼灣嚟搬嚟。試下個手感先，我都試下棒聲㗎。2大改變啦，係咩啫嘛260，跟住嚟㗎260。哇，好大個喎呢啲啊，好重啊！係啊，好重啊應該。呢啲籃球好重啊，比較重啲。其實咪未打，聽日可能嚟打佢。嘉琪你排咩啊？第4關啊？哦，你第3關你。而家好吃力啊！打針係手感啊，要係啊手。係啊，太過重啊！睇下嘉琪拎唔拎到啦，太重。係啊，好墜手係嘛？哇！係啊，球場嗰。係啊，呢啲球場嗰啲。係啊，中力咯，不過好難用到中力㗎。keep 住2000得唔得？係啊。哇！21真係好輕啊！都 OK 嘅咩？嚟啦，last 一關啊！好重啊！喂，邊個嚟？最後一關。輕咯，係啦，3000幾嘅啫。嘉琪最後一關。係啊。哦，佢最後一關。都要識一下先啊，真係。係啊。走啊！每都要拍埋佢，你要打8個係仲炒得仲勁啊！哇！呢啲波好重啊！係啊，好重。係啊，我見我右手都有啲酸，好吃力㗎嘛？係。哇！反彈力幾勁！係咯，爭啲食波餅啊！OK 啦，OK 啦，算啦，下次先嚟啦，係啊。爭啲，真係難打啊呢度。難打。我打一次自己打，得打。你試俾我哋睇下打。